好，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過雲節目啊！個市彈翻少少啦，有25734升緊40點嘅，咁啊而家已經打俾天后噶啦，Hello 天后。Hello，大家好，好。天后就翻咗高雄啦。我就本身想 test 你啊，Big Ken。我想問，即係睇下你，即係驚唔驚啊？台灣嗰啲咁恐怖嘅嘢。你講嗰啲不節斬人，係啊，佢而家有啲癲佬啊，預告定下一鑊喺高雄啊。咁恐怖。會啦，係同埋高雄嗰個捷運都冇乜人搭嘅，都唔夠人俾佢斬，唔會去嗰係嘛？度斬。乜即係問題係點解台灣嗰啲警力咁差㗎？我想問。真唔知喎。即係可能要3萬個警察先夠喎，台灣都係要，即係淨係台北啊。哦，可能係咯。喂，我覺得真係好，即係好差下咯，啲治安係嘛？周街咁樣掉煙霧彈，周街掉冇人理嘅喎。即係香港嚟計，你試下掉一個啊，就即刻有人即刻出嚟啦。 100個咁樣，砰咁樣湧埋去㗎啦，已經。 100個。我真係唔知咁多啊，我唔知啊。我覺得一般嚟講，其實高雄太平好多啊。係即係純樸啲啦。上次公民鄭捷斬人都係喺台北個捷運入邊啦，我真係覺得呢成日發生咁多呢啲嘢，大多黐線佬啩。係咪真係黐線㗎？嗰個又係嚇。誒，而家有冇發現係黐線嗰條友？有冇研究嗰啲人？有冇起底啊？而家啲人有冇起底嗰條友係咪黐線㗎？其實喂喂，你等我等，好嘈，我閂咗個窗先，出邊啲車好嘈。好咁啊，其實我見咗嗰排已經有人訪問呢啲咧，其實咧啱啱好咧有個專家話，其實日本嗰邊係高過台灣呢邊，係嘛？係呢啲出事嘅呢啲咁嘅冇差別啊。咁你日本爭好遠，清楚好多。繼續。咁係咯，總之係咁。喂，有觀眾啊，天后就問翻你179，即係或者係機械人嘢喎。彈呢你要爭㗎，嚇179都彈緊嘅今日。升4啲點。啲機械人要揸㗎，買咗係貨明年㗎。貨明年係嘛？貨明年第一季睇下炒唔炒翻係嘛？係啊，同埋179，我記得你好似話唔知26蚊定係幾多錢先止蝕啊嘛？係嘛？廿五六蚊，咁佢都冇穿過，係咯，連27都冇穿啦。係咯。咁所以就揸下先咯。如果咁急嘅，唔好玩呢啲啦。同埋機械人股都叫做係有啲主題喺後邊啦，仲叫做係嘛？係咯，想點啊？咁就另外今個禮拜你上個禮拜星期五可以答應定今個禮拜講定寫乜喎？聽聞唔會講定啊，咁我係咪今晚都會寫噶啦？即係聽日都有嘢見報噶啦。啊，咁你要寫邊隻啊？我諗住聽日寫下9926喎。9926啊？安方，咦？點解嘅？咁奇怪奇特嘅？我覺得啲新科股都應該差唔多可以收集下喎。嗯哼，咁你都識又去翻揀佢啲低位，喎，咪收集下咯。你真係識揀喎。康方有牛證喎，康方啊，係咩？康方有牛是但啦。證喎。啊，我唔係打算依家呢啲位即刻衝嘅喎，我係覺得應該係喺大概105至115呢10蚊度收集下咯。1805至115，OK。咁我俾翻隻咧1801嘅牛證佢哋，搞掂5421。OK 啊，我覺得穿102咪撇咯，之前呢啲低位附近。101蚊收回價嘅牛康方250日線嚟嘅呢個。54係啊，孖102.6係250日線啊。好啊，54221安煙推介 L 鏈推介。啊！我冇 L 鏈啊，有但係你會 L 點鏈。寫咧？嗱，即係譬如9926啦，即係你會從咩角度去寫咧？即係覺得橫行冇㗎，都係睇翻佢啲管線啊，各樣嘢啦。即係我諗都唔係太差嘅康方。嗯哼，OK，好。咁啊，另外就 follow up 下啲賭股有冇嘢講啊？27嗰啲。喂，啱啱就金沙彈翻少少啦。都係咁啫，冇咩大變動啫。碌過一浸落嚟嘅，上個禮拜五就彈，咁今日就係咯普通啦咁樣咯。其
咪又係去翻呢啲價，有咩特別啫？有即係咪可以繼續揸啊？即係等埋個倒收嗰啲啊？我覺得睇下1月初嗰啲公佈係點咯。你始終聖誕有個假期。咁不如就講下個指數啦。咁今日就你都話啦，玩緊條廿天啦。咁嚟指數有咩好講啫？佢咪就係、我頭先講咯，咪喺幾條線咁樣嗱，條10日線梗係企咗啦，咪喺條20日線同喺條100日線嗰度亂嚟亂去咯。咁，但係會唔會話睇住啲咩位比較關鍵啊？嚟緊我覺得550冇穿啦啩，條10日線、嗯穿就係啦，係咪啊？係啊，上邊我暫時覺得佢條50日好難打得爆嘅，條950，可能要等1月啊。即係可能要等結算後啦。嗯，嗯，咁你問我個市根本今日全日就係戇狗，係啊，我想問咧，天牛咁啊，31號半日市啊嘛，咁係咪29號結算㗎啦？係都係星期都係星期二結算。嗯 OK，好二，係。啊，咁就等埋結算。OK，咁啊有觀眾就話信你，所以咧佢哋都玩緊27有牛嘅咩？自製啊！我唔知喎，呢啲問你啦係嘛？阿 Eska，你喺邊度揾隻27牛嚟啊？喂，我冇呢樣嘢嘅喎。我都想買啊27牛。有啊，啊，OK，咁啊，大致上咧，近排啊天后講嘅我扎嘢，我有問晒㗎啦。咁有觀眾就話揸咗，問你有咩揸？OK，嚇，有咩揸？我點知有咩揸？即係有咩嘢揸緊咯？可能問你，或者係個股咯，美股啊，有冇嘢咩揸緊？美咪股揸住嗰啲咪繼續揸咯。美股呢一下即係叫彈緊，有冇啲咩加咗倉？咩啊？冇啊！放假啦，加乜春啦？之前咧上個禮拜我聽好似你係咪有加咗些少美股啊？我咪話如果有，因為其實我唔係加，我有走過。我189嗰啲走咗 MEDA 嘅，咁跟住下邊係啊，買翻。但係我諗住180樓下睇下有冇得買翻。哦，即係啱啱咁，但係啱啱咪落過去咯。係啊，但係未買唔到，未啊，嗰日去咗玩，即係睇上個禮拜五嚟。咁完全冇180樓關下想買翻唔難啫，而家都係180邊啫嘛。都有機會俾翻你。係啊，咁一年都有機會多，啊我總之有180樓上，我唔搞住。嗯，即係睇下有冇翻170幾可以買，係嘛？冇咩特別。個市你問我咪又係咁咯，依家即係佢仲喺度亂緊咯。即係我當然希望佢最好高啲啊，撞下條50日啦。嗯，好梗係想啦，撞下條50啊，俾你沽。咁開心你要諗嗰啲有估你唔，我哋一定要唔知沽㗎，咩係啊，考慮咯，950至26000。如果今日之內見到嘅，我或者會沽啊。我就係知道你梗係想啦，有啊你諗我都嗰啲嘢，有啲衰嘢係嘛？佢連850都唔企到啊！冇啊！你嗰啲詭計，我梗係知啦。特登就係唔行上去俾你估啦，梗係。等我磨住先。佢都係上場冇，咪唔做咧，點唔會死噶嘛？最多咪唔做嘢。佢哋問你下半年啦，唔係已經問緊你26年睇法啦。 26年要完先算咧，睇下第一季有咩 allocation 先啦。不過我覺得板塊嗰方面，其實機械人同 AI 呢啲主題應該會繼續嘅。嗯，你唔驚泡沫啊？咦，個泡爆之前好耐啊！你咪問下嗰個 Michael Berry，佢嘅嗰陣時講啲房地美同埋房地美爆啊，佢話結果佢差唔多俾人夾爆倉，夾咗捱咗2年啊！佢 test 即係你而家先開始講泡沫論係夾到，可能你仲有年幾俾佢玩，嗯，唔好咁早走去 short 呢啲嘢啊！即係你最多係你喂我揸少啲，佢等落嚟我買下，咁起碼我就一次都買吃，我唔重倉。但係你問我係咪隨時會爆，我覺得喂我完全睇唔到有咩跡象要爆，冇啊。通常有咩跡象先會爆咧？就係倒翻轉。係啊，
仲唔係啊？冇咩跡象要爆，個個都驚佢爆，咪唔會爆。咁有咩跡個個象先會爆好咧？興奮，為好 Q 安全啊，冇嘢嗰時爆。哦，即係反而大家都唔驚啦，仲交嗰陣時先驚啦，係嘛？嗰陣時先至算啦，即係我覺得而家你大家都咁謹慎嘅話，會爆住嘅。嗯，嗯，好啊，好。喂，咁我哋就要下個禮拜再傾噶啦。你即係祝你啊，聖誕，我聽聞你又去玩啦，係咪？咁啊，你同啲觀眾啊祝下 Merry Christmas 啦，好唔好啊？好啊，我等你祝下，等你。咁就 Merry Christmas 啦。哇，咁講嘅喂，咁難哎呀，我都話真係700村係渣㗎啦，佢老餅真係上嚟。好啦，悄悄地佢我祝你嚇8-90點聖誕快上啦個倉，咁啊同埋大家咁話，同埋贏多啲，同埋自己啊，即係嚇，即係見到有人放煙霧彈嗰啲啊，匿入 Starbucks 啊，知唔知啊？咁多殺不殺？其實我覺得咁咯，即係如果你發生呢啲事，我覺得千祈唔好就係成日掛住一路行一路玩電話，同埋個耳筒真係你唔好教即係聽歌聽到完全出邊嘅聲聽唔到咯。嗯，係。我咧戥呢你，啲我覺得 anytime 都係㗎啦，我戥你危險㗎你點知啊？你全世界淨係得台灣有黐線佬咩？我真係星期六見到呢單嘢嗰陣時，我戥你危險啊，諗住問候你啊，諗住係啊，阿新欣有問啊，係嘛？好啊，嗯，好啦，咁不過我知啊，台北嚟啊，唔係高雄，高雄啊即刻打俾你添啦，我因為阿新欣話下一個目標係高雄，佢話唔知真定假都好，你小心啲咁樣。係我話其實喺高雄，我唔會成日搭捷運。即係高雄啊，天后啲大家姐嚟嘅大佬，你襲擊佢，喂成村嗰啲啊嚇出嚟嗰啲全部紋晒身嗰啲出嚟打實你添啊！我同你講。哇！黐線，我啲 friend 都有紋晒身啊，少少啦，一個兩個嘅啫，黐緊。好啦，喂，同你傾到呢度先啦，一快樂定，係壞人咩？喂，啲 friend 好 nice 嘅，聽我啲 friend 係啊，哦，嗯，係冇靚女，誒個市應該高高緊喎。最靚咪天后咯。係啊，好啦，差唔多大家啦，留意850啊，850啊，850過唔到，可能好彩又係咁先。 850過唔到啊，天后姑啦，好啦，好，傾到呢度，唔會，我唔做嘢㗎啦，今日嗯，好納悶啊。傾到呢度啦，拜好，拜。拜拜。好啊，拜拜。好。好，咁咧就有觀眾問 Bitcoin。嗱其實，星期五晚咧，其實唯一一樣嘢咧，我覺得係個 Bitcoin 就唔係話真係好勁咯，即係橫行咯，都仲係。 89000。咁即係，但係我自己 expect 咧。